Hello，又係我休閒小生出場嘅時候啦。早前我分享嘅脆炸釀黃花同埋豉汁蒸黃花，大家中唔中意呢？今日我想分享另外一味嘅大醬蒸黃花。可能大家會問，喂，點樣大醬蒸黃花法啊？我今日嘅視頻就會詳細講解噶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喺我分享之前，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噶啦。嗱，條魚翻到嚟呢，我哋都要進一步清理佢嘅，因為雖然魚檔已經幫你打晒鱗湯好咗噶啦，但係仍然會有少部分殘留嘅鱗喺條魚度嘅。咁我哋翻嚟用刀啦，喺嗰啲邊位啊，同埋額頭兩邊腮嘅位置刮一刮佢，將緊魚嘅鱗呢都要清理乾淨佢。因為如果有鱗食起上嚟嘅時候，口感就會爭好遠嘅啦。嗱，咁跟住落嚟呢，我哋要將個魚肚裏邊嘅腸狀啊、黑掹掹嗰啲嘢呢，徹底清除晒佢，因為嗰啲全部都係腥味嘅來源嚟嘅。大致上就係咁啦。用廚房紙將條魚內外嘅水分都盡量抹乾佢咧。嗱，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就要撲上1/4茶匙嘅胡椒粉，令到個味道更加豐富。然後再撲上1茶匙嘅生粉，底面內外都搽勻佢，令到食落嘅口感更加嫩滑。到調校個蒸魚醬汁啦。今次個甜麵豉醬我就會用呢一類型嘅韓式大醬，其實咩牌子都冇乜所謂嘅。如果大家有食過韓燒嘅話呢，應該對呢類型嘅大醬唔會覺得陌生噶啦。我揀佢係因為我覺得呢一種嘅麵豉醬嘅味道係非常之濃郁同埋豐富，仲帶有微辣添。如果攞佢嚟蒸魚啊，好正噶，大家不妨試下。先加入1湯匙嘅大醬，1茶匙嘅蠔油，3湯匙嘅清雞湯，半茶匙嘅生粉，半茶匙嘅砂糖，仲有1湯匙嘅蒜蓉，跟住攪攪佢啦。最後加入1/4茶匙嘅老抽，咁個蒸魚醬汁就搞掂噶啦。嗱，切定啲蔥絲啦，跟住用水浸住佢，辟除有啲辛辣味。嗱，最後淋埋個麵豉醬汁落條魚度呢，就可以開始蒸魚噶啦。嗱，呢條魚呢，大概都係12兩重到啦。我會用大火蒸佢5分鐘，然後熄火焗佢1分鐘。咁我哋轉頭返嚟再傾過。好，而家燒定啲熱油先。好，熄火，落蔥。我今日呢一個嘅豉汁蒸黃花又搞掂啦！呢個餸菜簡單方便又好味，就算平時放工返嚟都做到㗎。至於詳細嘅食材分量，大家可以喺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就可以揾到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多謝大家嘅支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